今日我哋在此地同大家简报完了凡先生家庭四份呢一篇文章，可以讲。 从明朝末年一直流传到现代，将近五百年嘅时间。细读呢篇文章，确实佢嘅价值啊，几乎。 等于经典呢句说话点嚟解释呢？佛嘅经典系从真如本性当中流露出嚟嘅，呢、这个就系一般人。

睇佢呢个文章浅显，深嘅人睇佢呢个文章甚深。呢、这个就系佢嘅特色。由此可知，佢呢四篇文章系从佢真心里边流露出嚟嘅，绝对唔系在意识呢、这个意识心。我哋讲嘅系分别心。 思考当中流出嚟嘅，冇咁样嘅摄受力量嘅，佢系从真心本性里边流露出嚟嘅，同时又有佢几廿年嘅修学嘅心得经验，真实嘅效果。换句话讲咧，从真心系从真嘅事实。 所以只能够如此普遍广大嘅流传，而为后人咧带嚟咗真实嘅利益。但咁浅显嘅利益确实改造咗命运。呢、這个心嘅利益呢，咁就系睇大乘佛法奠定咗非常良好嘅基础啦。 呢个就系深远嘅利益嚟讲嘅。呢一次我哋嘅时间呢，只有五次，一次一个半小时，所以时间呢就唔长。我哋唔能够将全经每一字每一句咁向各位细说，我哋只说重点，对我哋由切身。 利益嘅，咁前边印光老法师有一篇罪文，罪文写得非常之好。我哋先睇罪文，呢、这个罪文咧喺第一面，嗯、开头呢两句呢，呢两句说话，我讲系大意，但系都离唔开呢啲文字。 各位呢本书咧，可以带翻去屋企细心咁去读下嘅。嗱，人在呢个世间都有命运，都被命运所主宰。咁呢个命从边处嚟嘅呢？我哋要知道命从咩地方嚟嘅呢？点解啊会受命运主宰 假如将呢个事实真相搞清楚啦，我哋自己就可以主宰命运、创造命运。咁我哋呢个五堂课啊，就冇白上啦，就真正得到佢嘅好好处啦。咁印祖前边两句说话。 可以讲系世出世间嘅教育嘅精髓，就系、是、一语道破咗圣贤之道为圣与明。释迦牟尼佛四十九年教导我哋嘅系乜嘢呢？ 就系呢两个字，孔老夫子教到我哋嘅，亦系呢两个字。孔老夫子教学嘅对象系人生，呢、这个在佛法呢讲人道啊。 冇涉及其他嘅释迦牟尼佛教到我哋嘅嗰个范围咧就大啦，所谓系九法界众生，因此佢嘅性与名啊，在、就是、境界上比孔老夫子所讲嘅要高、要深、要精、要美。 但系啊，讲到根本，实际讲咧，系同一个源流嘅。性、啊，啊，就零啦。咁咩叫成呢？讲实在话咧，我哋知道佛法教学啊，总诶、呃、总而言之，归纳成。 三大女就系界定位性星系属于界定，命系属于智慧。命简单啲讲咧，就系、是、对于宇宙人生嘅真相啊，明白啦，明白啦。 就不迷啦。佛法讲啊，迷了叫凡夫，明白了啊，就叫佛，就叫菩萨。声人系指佛，言人系指菩萨。换一句話说话讲咧，能成佛成菩萨，凭乜嘢咧？就凭成与明啦，就凭呢、這个。 讲到世间学问，亦系建立在呢个基础上，所以话咧，不成则无物啦。不成，乜嘢都谈不上。唔好话呢个出世间法，你冇份，无论点样修学啊，你都得唔到结果世间法里头啊，你亦唔会有成就。 世间法里头有成就，亦建立在成与名嘅基础上。所以人祖在后边讲啦，成呢一个字啊，凡圣同具啊。佛菩萨有，我哋有冇咧？我哋每一个人都有，虽然都有啊。

我哋常讲啊，虚情假意，咁系妄心，唔系诚心。诚有冇标准呢？有，过去曾国藩先生解释得呢，好、呃、诶，好简单，好清楚。 佢对于呢个字下嘅定义咧，一念不生是为成。咁由此可知，一念不生嘅嗰个心系真心，心里边起咗念头，呢、这个念头叫妄念。佛在大小乘经典经常同我哋讲。 真心嚟念，真心里头冇念头，冇念头嗰个心系真心。呢句话呢，唯恐大家又错会咗意思。好啦，我从今日起呢，我一个念头都不生啦。袁了凡先生同云谷禅师两个面对面坐咗三日三夜，一个念头不生，佢系咪圣人呢？ 唔系，佢系凡夫，所以金刚经常讲得好好啊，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咁如果系应无所住底下不生心呢？咁就错啦。佢仲系凡夫，但系做到呢一点呢，亦真系唔容易噶，啊唔容易噶啊。 做得非常好啦，亦只得一个无想定。无想定在佛法里边叫外道，佢嘅果报就系无想天，仲系在三界之内，出不了三界，唔系圣人。所以圣人，各位要知道呢、这个无念啊。 系无妄念，唔系无正念。正念系乜嘢呢？正念系眼看外面境界清清楚楚、了了分明，而听一切声音亦系清清楚楚、了了分明。六根唔系唔起作用。 每一根都起广大圆满嘅作用，但系冇邪念嘅。呢、这个邪念就系我哋平常讲嘅，对住环境冇啲分别，冇啲执着，不起心不动念。 呢个叫无念，呢啲咧分别执着起心动念，都叫做邪思维，冇呢样嘢嘅，了了分明、清清楚楚，咁叫正念，咁系真心喜用啊，亦就系大成经常讲嘅波夜智慧。 波夜自照，嗱，你睇下《心经》里边咪讲照见五蕴皆空，人家用照见，唔系分别见，唔系思维想象见啊。如果落到意识里头咧，咁就错啦。所以呢个地方稍为差错一啲，咁问题就严重啦。正是古人所讲。 差之毫厘，失之千里。所以呢个系学法唔容易、艰难嘅地方，就在此地啦。咁大师又同我哋讲，呢、這个性啊系本有嘅，现在失掉啦。

咁恢复要用咩方法咧？大师在此地教导我哋，要割，要拆，割系醒觉。

系觉正正，觉而不迷，正而不邪，正而不染。呢个系修行三大纲领啦。你不觉就迷了，不正呢就邪了，不清净呢你就被污染啦。 所以咧，迷邪厌啊，系凡夫；觉正正就系圣贤啦。要常常保持高度嘅敬觉心，觉心觉啲咩咧？记住刚才所讲嘅。 决定不能有妄念。换句话讲呢于一切法中，时时刻刻保持自己嘅清净心，咁你就觉啦。当然呢个系好唔容易嘅一件事情，因为我哋每日所接触嘅人。 所接触嘅事，所接触嘅物，非常复杂嘅。喺呢个复杂嘅环境里边呢，喺呢个污染嘅环境里面呢，如何能保持觉心？如何能保持清净心？呢、这个叫做功夫啦。 咁叫真正嘅修行，所以一个真正修行人，第一必须要对于呢啲事理嘅真相要明了，要清楚，要建立清静嘅。 信心，不怀疑，然后咧努力去修学。啊，《了凡四训》里边呢四篇文章，第一篇立命之学，要用我哋佛法三分嚟睇咧，呢一部分系罪分。 改过即善呢，呢个系正中分，呢个系主体。后边谦得之效」之孝呢，咁叫流通分啊。讲明呢、這个呢、這个改过即善啊，好处、利益、效果，全面我哋要认真啊去做啦。 换句话讲咧，命运真正咁改变啦。一个人，一为过去世有现在有未来嘅，现在呢个时时间咧好短促，寿命终然长呢活一百岁嘅人已经唔多见啦。 一百年系非常之短暂嘅，咁仲有未来世，未来嘅时间太长啊！一个真正聪明人、真正有智慧嘅人呢，不在乎眼前嘅，要收未来啊，不能被眼前。 明文利养五欲六尘所蒙蔽嘅，换句话讲咧，决定不可以迷，决定不可以污染。如果真系迷了、被污染了，后患无穷嘅，咁就叫真正嘅可怕啦。所以一定要觉察。 我哋时时刻刻处世待人接物、起心动念，喺呢个里边呢，细心咁去省察自己，我嘅念头、我嘅行为、我嘅言语合唔合理呢？ 合唔合情呢？佛法系讲情理法嘅，都要兼顾到。如果我嘅思维、想象、言语造、做作合情合理合法，呢、这个就系正；违背咗情理，咁就系迷啦。 能够时时检点自己，在佛门里边讲呢，叫开悟啦、觉悟啦，能将自己嘅过失习气改正过嚟，呢个系功夫，咁叫修行。修行呢。 就系修正自己错误嘅想法、睇法、做法、说法，将呢啲错误嘅修正过嚟，咁叫修行。所以呢个真正修行人呢，系在起心动念之处，唔系在形式上嘅，一定在佛堂敲住木鱼念经拜佛。 咁就叫修行咩？表面上做得好好睇，里边仲系胡思乱想，仲系贪亲痴慢，咁叫自欺欺人，咁唔系真修行。所以真正修行在起心动念之处，咁呢个系必须要明了嘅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当中。 真嘅要好似祖师一样，我哋要做切实嘅功夫，要将呢啲习气毛病啊彻底改过嚟。祖师又警告我哋讲。 如果你真系不能改过嚟嘅话，继续不断嘅痴迷落去，后果就不堪设想啦。呢句说话系真嘅，决定唔系欺骗我哋嘅。人光大师，我哋对佢了解好多，因为啊，佢系民国初年嘅人，隔我哋时代。 唔系好闹，呢、這个老人家一生啊，生活非常简单，真正做到咗与人无争，于世无求。佢咁样劝告你，佢对你有咩要求呢？ 如果对你有要求嘅，佢嘅说话就未必系真嘅。佢对你一无所求啊，咁佢啲说话咧就唔系假话啦。我哋就应当要相信，所以我哋先要认识。 呢个人嘅人格，从认识当中建立信心，正是所谓一分成敬得一份利益，十分成敬得十分利益。我哋对于人光大师认识咗、了解咗。 我哋对佢嘅信心就生起嚟啦，佢嘅教训我哋会喜欢，乐于接受。佢老人家又讲：作圣不难，在自命其明德。如法都系呢个讲法嘅。 明德就系、是、前边讲嘅成与明呢、这个系成德真性嘅流露啊。佢老人家话呢样嘢不难噶，咁要点样至能将我哋嘅性德？ 恢复呢，佢老人家系从儒家教学讲起，儒家教到我哋格物自知、诚意正心。 修身齐家持国平天下呢、這个大学里头八个修行嘅项目，同佛在大成经典里边所讲嘅完全相同，不过名词唔一样嘅啫，呢、這个意思咧完全系相同嘅。 而家讲格物，佛讲断烦恼。呢、这个断烦恼咧就系、是、格物啦。物系乜嘢咧？物系欲望，物欲啦。人心贪恋五欲六尘，沉迷在名利之中，呢、这个系物欲。

呢個人就得大自在啦。佛法里边讲解脱啦，佢就真得到啦。所以系经上常讲，阿罗汉断咗烦恼障，出咗三界啦，得到咗解脱。所以系三德秘藏，法生波嘢，解脱，法生波嘢。阿罗汉无正德。 解脱就系自在啦，自由自在啦，阿罗汉得到咗啦，唔再受烦恼嘅约束啦，摆脱咗烦恼，自知就系破锁之障。 知系咩咧？静知静见，但系如果你心里边有烦恼、有妄想，你嘅真智慧就不能现前。点解咧？咁咪障碍，将你障碍住啦。所以。 格物到最后所得嘅系定，亦就系前边讲嘅成，就系、是、成你得到啦。自知嘅效果系明系慧，我哋佛门讲定讲慧，呢、這个儒家讲成与明，成系定呢、這个明啊系智慧。 所以一定要从断烦恼下手，但系系点样嘅动力啊，能够推动我哋努力修学精进不懈呢？ 我哋知道，世间人每一日搏命去做工，努力认真嘅做工，乜嘢力量在推动佢咧？有名有利啊嘛！假如名利都冇啦，试问下你愿唔愿意去做工呢？你愿唔愿意认真嘅做工呢？ 所以佢有个动力喺度推动佢。嗱，佛教到我哋呢、這个名闻嚟养五欲六尘，通通都舍弃咁仲有咩力量推动你精进不懈呢？嗱，世间人讲冇名利可图，你咁样去努力做，你呢个人傻瓜啦，真系傻啦。 世间人眼光睇诸佛菩萨，咪个个都系大傻瓜咯。佢有一个力量在推动佢，咁系咩力量呢？四宏誓愿里边第一条啊，众生无边誓愿道」。嗱呢个力量比名利嘅力量大得太多太多啦。佢有一个大愿心。 想帮助所有一切苦难嘅众生，呢、这个大愿力系世出世间一切力量都不能够同佢相比嘅，呢、这个伟大嘅动力推动佢，所以佢能够断一切烦恼。 能够修学一切法门，呢啲细宏细远里头讲得好清楚。所以你如果冇呢个愿力嘅话咧，你就冇办法前进啦。所以系呢个动力在推动佢，但系呢个力量啊，要想真正。 现前亦唔系咁容易嘅事情，你睇下学佛啲人几多？四宏誓远，边一个唔知咧？个个都知道嘅，但系边个肯认真嘅系断烦恼咧？边个肯认真嘅去帮助人咧？点解佛苦口婆心教导？ 我哋仲系阳奉阴违，仲系唔愿意唔认真、唔认真地修学。道理喺边度呢？道理对于事实真相冇睇清楚啦，唔知道啊！眼前名利系虚幻嘅，系假嘅。 好似《金刚经》上讲嘅，嗰啲系梦幻泡影啊！被呢啲幻象呢迷惑咗啦，所以佢纵然日日念四宏誓愿，佢嘅原心翻唔出嚟，冇了解到事实真相。如果真正明白事实真相啦，帮助众生系真正。 帮助自己。嗱，我哋任何任何一个人在呢个世间，都希望自己生活得非常幸福、非常快乐、非常安稳、非常自在。能不能得到呢？能得到。遵照佛教道，我哋修学嚟决定得到嘅。 你唔肯去做，咁换句话讲，你就决定得唔到。如果你用嘅系不善心，蒙蔽别人，欺骗众生，利用佛嘅名号。

呢个愿心系动力，真正从断烦恼开始。呢、这个断烦恼系一个原则。每一个人烦恼习气，并不完全相同嘅。有啲人贪心重。 呢、这个亲为如痴比较轻，有啲人亲为心重，贪心啊比较薄，所以佢唔一样嘅。即使贪心重嘅人，有啲贪财心重，对于名看得好淡；有啲人将名睇得好重，财睇得好淡。 呢个可见得系我哋常常接触到嘅，有啲人好明，喜欢大歌舞嘅，呢、这个好容易啊！西游记里边嘅孙悟空咧就系、是、喜欢大歌舞噶啦，佢好慷慨大方，好明。咁天烦恼从边处断起呢？从自己习气里头最重嘅嗰度断起。 就好似有病，我哋患嘅病治一种，好多种病。如果医生嚟治疗嘅话，你一定治你呢、这个呢、这个身体里头边一个病最严重、足以致命嘅，先治佢，将佢治好啦。嗰啲小毛病啊，啊小病再慢慢咁嚟治疗。我哋断烦恼亦系如此。 我哋在贪嗔痴慢里头，边一条最严重，就先从呢一条下手。重病治好啦，轻病咧自然就容易治疗噶啦，而且你嘅信心就具足啦。必须烦恼断咗之后，心地清净啦，咁先至能够学法门。

学一门咧，你心容而专啊嘛，对断烦恼有帮助嘅。呢、這个法门多咗，学习咗学乱咗，心不清净咧，得唔到好处嘅。嗱，我哋中国自古以来啊，儒家同佛家啦，教学咧，都系根据呢一个原理嘅。 儒家嘅小学只系背诵经典，冇讲解嘅。由朝到晚就系读同背，因为你每一日去背书，每一日去读书，嗰、那个妄念咧少啦。如果唔读书，成日打妄想，用呢个方法将妄想赶走，用呢个方法。 佛门里头，一入佛门五年学界嘅，用五年嘅功夫，亦系将妄上分别执着打掉。各中用嘅手法啊，唔一样。中门用参教嘅方法，用参禅嘅方法，教下呢，用读经嘅方法。 咁边一宗，佢主修嘅经论呢？五年当中要将佢读背过，亦系唔讲解嘅，唔使去知道佢嘅意思。心清净，我读经系修清净心，所以读经系修界定慧。呢、这个阶就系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读经心专心在念经啦。 当然就唔会想到其他嘅事情，当然唔会想坏事啦，就诸恶不作啦。经典系佛菩萨从真如本性里边流露出嚟嘅言语文字，咁真嘅系止于自善啦，冇比呢个更善啦。所以读经咧就系、是、忠善奉行，专心读就系、是、修定。 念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冇念错、冇念漏到，咁就系为啦。就要知道读经呢系界定为三学一次完成。但系你如果一面读一面研究呢三学都冇咗啦，咁就错噶啦。所以呢个修学。 同世间学校里头上课读书唔一样嘅，学校里边呢，你读嘅要思考，所以呢个里头冇界定位。佛法里头教你念经，不许可你又思考，不许可你又分别执着，所以佢系界定位。呢、這个我哋要知道，我哋一日念一个小时，修一个小时嘅界定位，念两个小时。 收获两个小时嘅界定位，各位如果系真收，好似呢一部书从头到尾读一篇，一个小时嘅时间，呢一个小时嘅时间，心地清净，一个妄念都冇，你读上三个月，效果就得到啦。咩效果呢？你会发觉到你妄念少咗啦。 会发觉到从前头脑好迷惑，而家好清楚。咁就系咩呢？智慧增长啦。从前睇嘢睇唔清楚，听亦听唔明白，而家一睇一听有意思啦，明了啦。所谓系烦恼轻就智慧长。呢、这个智慧从边处嚟呢？智慧系本性里边流出嚟嘅。 从前被烦恼盖住啦，现在烦恼轻咗一啲啦，智慧就多透出嚟一啲啦，就系咁嘅道理。呢、这个系事实嚟嘅，所以你每日用功嘅时间越长，呢、这个效果越殊胜，速度亦越快啦。啊，我劝人念无量寿经。 就教佢哋呢个念法，好多同修念咗半年，有咗好好嘅境界，你同我讲非常欢喜啊！发起充满，佢得到咗好处啦。半年时间唔长啊，真有效果。咁就系讲咧，佢读经如法。 咁修行，除咗读经，系每一日一定嘅时间修界定为。换句话讲，修觉正正都系修觉正正。学咗啦，要有用处。如果学嘅嘢冇用处嘅，咁又何必学呢？ 用在咩地方呢？用在处世待人接物。咁换句话讲，学咗咧就有用啦。呢个系佛法教学最殊胜嘅地方。我哋全心，呢个系。 基基本，我哋对人、对事、对物用嘅系乜嘢心？心正，我哋嘅言行当然正，呢个系一定嘅道理嚟。心且言行点样掩饰，亦会俾人睇穿嘅。 呢个就系将你所学嘅应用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我哋对人对事对物，决定不起一个恶念，决定不容许又一念自私。 呢个凡人，所以不能成圣成贤，私欲太重啦。呢、这个系大障碍。凡人之所以会六道轮回，呢、这个六道轮回真系好可怕嘅。轮回真嘅系一世不如一世。 你如果唔相信嘅话，你冷静观察我哋呢个世间，唔使观察过去世、未来世，睇佢呢一生，佢嘅青少年时代、壮年时代、晚年时代，系咪一个时期比一个时期好咧？咁就冇错啦。如果话系壮年， 不如少年，老年不如壮年。咁将来死咗之后呢，仲不如老年。咁啊，咪为家火咯。咁系每况愈下啦。呢个系事实啊！你如果睇到真正有修行、真正有功夫嘅人，确实唔一样嘅。壮年比少年好，老年比少壮更好，咁就知道佢将来嘅果报咧，一定比现在老年仲好。 咁系推理嘅，啊，咁样嘅人唔多，好少见嘅。你再仔细去问嗰、那个、呃那个老年人，心情非常愉快，过得非常好嘅，你去问佢，佢一定系对自己私欲少。 一定系利益社会大众嘅多嘅，一定系咁嘅，所以佢至得到真正嘅自在快乐嘅。边个唔系一样？所以私欲咧系我哋最大嘅敌人。我哋点解会搞六道轮回？点解一世不如一世咧？ 嗰个根本嘅原因就系呢、这个，我哋要将佢揾到，要将佢去除。所以大师最后同我哋讲咗两句说话，呢两句说话咧好重要嘅，克己复礼，主敬全城。 呢兩句話咧，喺第二頁倒數第三行，倒數第三行，第三個字，克己復禮，主敬存誠。呢、这個係搞到我哋修學嘅手段啊！ 克己复礼系手段，主敬传承系法则。呢、这个系修行嘅大纲领、大原则。己系自己嘅私欲，我哋一定要克服。 用咩嘢嚟克服咧？用理智呢、這个、這个己啊，就系、是、私欲，就系、是、感情情欲，要用理智去克服情欲，服礼。

亦系主嘅意思，主同传意思系相同嘅，就系、是、心里边要有诚，要有敬，诚系内，敬系表现在外边嘅。我哋对人要敬，人对我不敬。 我对佢要敬，点解咧？佢系凡夫，佢在迷惑颠倒。我已经过悟啦，所以诸佛菩萨礼敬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唔知道礼敬诸佛菩萨。咁又点知道一切诸佛礼敬众生？ 《花严经上》上十大愿望第一条，礼敬诸佛。呢、这个诸佛系包括未来佛，未来佛就系一切众生。所以佢嗰个佛系过去佛、现在佛、未来佛，通通包括里头。所以我哋知道，一切诸佛如来礼敬九法界众生。 佢觉了，佢不迷，呢、这个系我哋应当要学习嘅。所以成于中，则形于外。具体嚟讲咧，大师教导我哋，必须要用颜子嘅四物。 曾子嘅三省，呢、这个系孔老夫子教到学生嘅，眼会知道用克己复礼嘅功夫，所以佢话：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动。 如果真正能够明白呢四句话，真正能够做到呢四句话咧，我可以讲啊，唔使多三年，你必定啊成圣成贤。点解会咁快咧？因为现在人大家都唔做啊嘛，你一个人做啦，所以特别容易成就。啊，古时候又难啦，古时候大家都做。 你做出嚟冇咁明显嘅，现界大家都唔做，你一个人做咧非常突出啦，啊啊突、呃、突出啦，好短时间当中你就成就啦。礼就系儒法，亦就系合法。啊，呢、這个修行嘅纲领好啊！ 我哋所睇嘅、所听嘅、所讲嘅，我哋身体嘅动作，咁咪新寓意三页都包括啦。要合理，要如法，你同法嘅标准有两个，一个系绝对嘅标准。 呢个就系法同我哋讲嘅呢、这个三福六和三学六道普贤菩萨十大愿望呢个系绝对嘅标准。 相对嘅标准呢，就系、是、世间嘅风俗习惯、法律规章，如何将绝对标准同现实环境能够啊沿用贯通，你就会得到大自在啦。 咁现在佛法点解不能够普遍推行呢？就系呢两种标准不能调和，好似当中有相违背咁。学咗法律就不能做现代人啦，要去做古人，咁样咧点能够令人接受呢？要做现代人啦，就不能学法啦。

世尊为我哋讲嘅咁多原则、原理、原则，的确佢系超越时空嘅，永恒不变嘅。但系在应用生活上咧，讲到手段方法，佢系时时刻刻在变嘅。 所以咧，佢只能够适合每一个国家、地区，适合于每一个时代，通通适合，咁至了不起啊！嘛，不但适合我哋呢个地球上嘅人，而且仲适合六道，适合菩萨、辟支佛、阿罗汉、九法界，冇话唔适合嘅。 所以呢种教育呢，就真正叫至善圆满啦。我哋在化验经常睇到理事无碍，事事无碍啊！呢个系真正嘅佛法啦。边嚟嘅障碍呢？所有一切障碍产生在边度呢？产生在迷，产生在邪，产生在染污。 所以唔将呢啲理事与现实环境搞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我哋又如何真正能得到啊自在、快乐、幸福、美满呢？一定要清楚。所以对于呢个经论理论要明了。 方法要清楚，然后自己要认真努力啊，去将佢做到，努力去修学。所以儒家呢四条纲领亦讲得好简单，好明白。诶、啊，增子三省。 为人谋而不忠乎？交友而不信乎？传而不习乎？呢个系《论语》里头呢三句话咧非常重要，应当每一日去反省。为人谋，我哋日日都为别人做事情。 有冇认真负责咧？有冇尽心尽力咧？你在家庭里边，你照顾一家人，呢、这个都系为人谋。煮饭洗衣服为一家人，你有冇做好咧？你到公司里边上班。 公司雇佣你，你有冇认真负责将你呢一份工作做好呢？所以呢一句说话里头包括嘅范围啊，非常之广。再扩大，你对于国家、民族，对于呢个世界上一切众生。 我有冇尽到自己嘅一份责任？所以少讲到家庭啊。儒家讲五伦社会最少嘅系失啊，夫妻太太为先生有冇尽到责任？先生为太太有冇尽到责任？ 你从呢度去反省，呢、这个就系真实嘅教育。有不信乎？有系志通道合，呢一啲交往系咪守信？ 人无信则不立啦。美国呢个社会非常讲信用，信用一失去咗呢在美国生存就好困难啦。佢呢个信用系建立在法治嘅基础上，系为法律所限制嘅。佛家呢个教学。 系建立在圣德嘅基础上，冇被任何人约束，从你内心里边发出嚟。我对人要诚信，要真诚，要守信。传授不杂乎，老师嘅教诫，我有冇认真在学习呢？ 我哋今日学佛啦，以佛为老师，佛虽然不在世，留下嘅经典就系佢老人家嘅教诲。我哋每一日读中，有冇依照老师教训去做呢？呢、这个好重要，我对老师好恭敬。 我对父母好孝顺，但系唔听话，咁算得系咩孝敬？所以孝敬不再形式啊，系在内心。真正能够记住教训，依教奉行，至叫真正嘅孝敬。 冇辜负父母师长对自己嘅期望，即叫大孝啊！唔系能够养活父母就叫孝，咁系小孝。大孝养父母之子，父母对你希望乜嘢，能够做到啦。 呢个系大孝，所以呢三件事情我哋要记住，要好认真嘅去做，认真嘅去修学。 大师又同我哋讲修学呢个次第，佢虽然用儒家嘅说话嚟讲，但系咧同佛所讲嘅完全相同，好似我刚才讲嘅四蕴西愿，先断烦恼。 后学法门，你睇呢个四王誓愿次序不能颠倒嘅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佢系有一定嘅次序嘅。呢、這个次第，佢能够勇猛精进，能够圆满达成。 系佢第一个愿望在推动，到成咗佛道啦，就有智慧、有能力去普渡众生。呢、這个第一个愿咧，佢就实现啦。